而家係朝頭早7點鐘，呢度係大馬士革，敍利亞嘅首都，係啊。出邊嘅風景啊！呢度我哋嘅餐廳。等陣先，等陣先。呢度，哇！點菜呢？啊！呢度係日落嘅風景。呢度就係每日嘅早餐啊！影下先。呢啲早餐啊，真係食唔落口啊！大家喺度影日出，朝頭早日出啊，旭日初升，太陽初升。點解隻白鴿啊？大家都喺度，我都喺度啊！嗱咩唔行到去黐？咦係喎，咦？你唔使用石頭喎。有乜石頭啫？嚇你都得。我哋酒店嘅外貌幾寧靜啊！周圍嘅環境。呢度就係敍利亞啦，係酒店嘅環境啦，好古色古香啊，古色古香。呢個位，我哋而家出發，又出去玩啦。沙塵滾滾。經過個沙漠，上緊個大斜路。咦，幾核突啊真！跟住攋完嘢我就唔噴呢啲啊，因為太大汗咗。唔係因為我唔切染咧。依家係朝頭早9點3，我哋喺酒店揸咗1個鐘頭零3個字嚟咗呢度，落嚟小便兼喺周圍打下卡。呢個唔知咩牌啊？呢個路牌唔知佢寫乜啦。好，我哋過關離開。呢個大廈幾過癮，呢個山啊。竟然有間教堂喺度喎！你識講啊？頭先你唔識做，頭先你唔識做嘅。係啊，等咗你幾耐啊？喺嗰度？等我幾耐啊？你講10分鐘。成日都要問路啊！成日蕩失路。هلا قلت له للمعلم شيء 20 متر هيك وعلى الشمال خلاص تفضلوا 成個山區都係打咗之後咧，前面人搬走晒，成個搬走咗廢墟啊！見到有山上面有樓，哇！我哋有1個鐘頭時間，呢度叫做呢度係修道院啊！好，喺後邊咧。哇！呢個修道院竟然喺呢個。修道院係嗱，邊度啊？咦？佢落去影咪仲靚。
繼續入天堂，勁真係哇！原來呢個時光隧道好長啊！竟然間修道院要穿越呢個，好似上次去中國嗰個咩大峽谷咁樣。啊！出嚟啦！重見天日。哇！竟然世外桃源啊！頭先我哋就喺呢度下邊上嚟啦，穿咗個隧道，呢度就係周圍上面嘅環境啦。有個樹林，跟住咧，哇！呢度喺呢度影返去下邊，仲有個十字架，佢哋喺邊打卡。頭先我哋就下面呢個窿行上嚟嘅，呢度周圍嘅環境，仲可以上面有間唔知咩屋。我等幾先。啊！兜個圈。噔，好啦，一個大圈兜完。上咗嚟影下呢度周圍嘅環境先。呢度有個古堡，有個應該係教堂嚟嘅，因為呢度係修道院。呢個應該係教堂嚟嘅，唔係好知啊，成個山頭。哎呀，蹬返落嚟先。哇！呢度爛晒啦，以前唔知係咩嚟嘅咧。個教堂啊！犀利啊！有成班旅行團嚟啊，勁啊！人才濟，幾十人。呢度就係後邊行過嚟噶啦。竟然有嘢食貼埋添，咦？呢度有間 ，hello，咦？呢度間教堂，竟然呢間就係個教堂啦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教堂個頂啦。上面嗰個十字架，呢個就係呢個修道院嘅名啊，應該係可以繼續上去嘅。咦，有隻狗狗喎！呢個就係個教堂啦，幾靚。頭先我哋就上咗山㗎啦，山上面。我哋而家食午餐啦，呢一間餐廳。午餐食下嘢，居然停電啊！翻嚟黎巴嫩啦，啱啱好日落。عم سعيد حبيبي 突然之間，講呢個靚塔啊！咦，琴日嚟過，嗰日嚟過嘅喎。
晚嘅晚餐啊，4碟蝦，再加魚。好啦，我哋今晚住返呢一間酒店。返呢個黎巴嫩，之前喺度住咗3晚嘅，最後一晚又喺呢度住。而家係9點鐘。呢啲係呢班嘅團友。